房間 keep 得非常好下，新淨乾淨企理，睇下，哇，感受下個風先吓。嗱，家私家電係全齊嘅，業主都好 keep 得好好下，有冚晒呢啲布啦，好乾淨。咁咧有晒呢個煮食爐啦，同埋抽油煙機。呢度塞住啲紙啦，都要搞下衛生吓。OK 喎，好新淨，乾淨企理吓，連廁所都咁乾淨，真係業主好讚吓。洗手盆圓形嘅，好都係夠晒用啦。哇，真係一睇就係女業主啦，係嘛？咁乾淨企理吓，好靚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欣欣。咁今日欣欣嚟到海逸灣，帶大家睇翻一套超正嘅租盤。67平2房1衛吓，1000蚊包埋物業管理費，仲係可以睇海景，家電家私全齊，拎包入住啊！好新淨乾淨企理嘅一套單位吓，搞好晒衛生噶啦。咁咧佢仲有個特色就係好近大門口吓，大門口一入嚟，第二棟就係嚟到我哋單位噶啦。咁可以帶大家睇下呢邊嘅配套交通情況下。嗱，門口呢一度過去咧就係我哋嘅一期吓，即係喺鳳凰酒店嗰邊嘅沙灘，所以咧喺呢度步行過去沙灘咧都係10分鐘左右嘅路程吓。咁咧呢度仲有晒按摩啊、揼骨嘅呢啲川菜館啊咁樣嘅吓，五金店都係有齊嘅，即係生活配套都係日常你去得到嘅地方咧，需要用到地方咧吓都係有嘅。咁最特色係咧，佢過一條橋就嚟到我哋銀灘最大嘅市場銀富市場吓，我哋可以過嚟睇下嗰條橋嘅位置吓，你跟一跟上嚟，呢度咧就有條河嘅吓，其實水都係好清嘅。嗱，見唔見得到嗰個橋嘅位置吓？咁咧就喺嗰度穿過呢一條橋，係啦，咁對面咧就嚟到我哋嘅銀富市場吓，就係呢一度啦，銀富市場係啦，嗱呢一度嘅。所以咧係買餸都係好方便嘅吓，咁我哋單位咧就係喺呢一棟吓，即係大門口入嚟嘅呢一棟啦吓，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啊！嗱，呢一棟頭先攝影師有冇俾大家見到啊？嗱，咁樣咧過嚟咧對面咧吓都仲有我哋嘅食嘢嘅店鋪啊，同埋超市吓，生活超市都有喺呢邊吓，銀富美食街又喺嗰邊，所以咧就係呢一忽嘅話咧。都已經係有咁多嘢啦吓，咁喺嗰邊咧仲有一個門口嘅吓，咁個門口出去咧就係我哋日上一條片同大家講嘅嗰個啦吓，海逸灣廣場。咁海逸灣廣場咧應該好多人都識㗎吓，因為嗰度真係好多靚嘢食噶吓，菜記豬雜粥好推薦俾大家吓，晚黑宵夜一流嘅，好平吓，40幾蚊一大煲噶啦，真係好足料嘅。我真成日去嗰度食宵夜吓。仲隔籬咧有間係個老闆娘好靚女嘅，係做燒烤嘅，即係燒烤非常之好食，不過價格就偏高啲啲吓，但係佢啲燒烤真係好好味吓，大家試翻啲生蠔啊嗰啲真係好新鮮嘅。OK， 咁咧再過去嗰邊咧吓，即係行幾分鐘，其實都係幾分鐘嘅啫，就可以去到商業街啦，即係大家都好熟悉嘅商業街啦，JoJo啊，嗰啲全部都係晒嗰度噶啦吓，十里居啊，同埋魚林啊嗰條街嘅吓，所以咧係海逸灣其實都係一個又可以兼顧安靜，又可以兼顧熱鬧嘅地方吓。出邊咧真係好多嗰啲桌球啊、打麻雀嗰啲都係有嘅。OK， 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房間情況啦。嗱，嚟到單位呢一度啦，3梯8戶。一入出 lift 右轉就嚟到我哋單位呢一度，哇！呢套單位好正吓，南北通透嘅，正南向，67平，先1000蚊包物業管理費，房間 keep 得非常好吓，新淨乾淨企理，睇下，哇！感受下個風先吓，嗱，家私家電係全齊嘅，業主都好 keep 得好好吓，有冚晒呢啲布啦，好乾淨吓，啲布都好乾淨嘅。藍色調咧，成個感覺咧係好令人放鬆下，好精緻一間房。出去睇下個景啦，1000蚊包物業費，仲可以望埋個海景喎。佢咧有做咗呢個防盜網啦吓，即係就安全啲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咧佢個位置咧好方便噶，佢係喺門口隔籬嘅第一棟吓，即係靠一期呢邊嘅門口，就咧去沙灘啊，步行5分鐘都可以去到噶啦。係好近吓，然之後咧喺後邊直接步行幾分鐘過一條橋就去到我哋嘅銀富市場，所以咧呢間房嘅位置咧真係好正噶，同埋呢個價格咧係好少有吓。
仲要係房間好乾淨企理，好靚啊！成間房都過嚟睇下先。嗱，細房呢度上下床都有放置咗個衣櫃嘅吓，咁咧就係可以足夠擺衫咯。呢度又多咗一個床墊，搬入去就 OK 嘅啦吓，好實淨嘅床墊啦。嗱，可以望翻海景嘅，即係咧佢呢間兩房咧，兩間房都可以望海嘅喎。過嚟睇翻廚房，廚房呢度好大嘅細冰箱，sorry。咁咧有晒呢個煮食爐啦，同埋抽油煙機。我呢度塞住啲紙啦，都要搞下衛生吓。佢依家就有晒呢啲散散性性嘅嘢啦。咁咧就睇下自己需唔需要啦吓，需要我同業主傾下保留啦。呢度啲雜物咧可以撤走嘅，有晒嗱洗衣機喺呢度啦。哇！佢仲自己裝咗一個洗手盆喺度，又方便啲啲咁樣啦。OK 嘅，轉過去睇下廁所先。嗱，兩房一衛嘅回影嘛。OK 喎，好新淨，乾淨企理下，連廁所都咁乾淨，真係業主好讚下。洗手盆圓形嘅，好舒都係夠晒用啦。轉過去睇下主人房，哇！真係一睇就係女業主啦，係嘛？咁乾淨企理下，好靚啊！都好有質地下呢個包頭嘅又舒服。嗱，瞓喺間床，1.5米大床出嚟對住咧就係望到個海景啦，好開揚嘅景觀啦，係啦。咁咧雖然咧佢係喺呢個路邊呢度，但係真係一啲都唔嘈嚇。現場睇我真係老實同你講係一啲都唔嘈嘅。咁咧有晒呢個衣櫃咧就好靚嚇，仲有埋呢個掛衣嘅架嚇，都實實正正。一 set 個白色簡約風嚇，我都中意嘅呢種風格。有個細細個嘅化妝鏡嚇，即係都幾啱女仔住啊！呢間房真係我女仔咧睇過咧就係中意嘅嚇，好簡約咯。出邊呢度都係好新淨企理啦，有晒呢個吊扇嚇，哇！真係 OK 喎。其他有3盞燈可能有少少問題吧，小問題啫嚇。呢盞燈都好靚嚇，有啲民宿嘅嗰種古風格嚇。OK 頭先唔記得俾大家睇翻呢個朝向下，南向嘅睇下手機係啦。哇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呢個風吹得非常之正嚇。哇，感受下個風先，真係飄住，哇，幾正啊！呢個風係咪？哇，好朦朧喎！呢個紗窗 ，hello。哇，真係好舒服吓，同大家 check 過個風嘅，真係住喺呢度都好舒服啦。住喺呢度咧，肯定就係神清氣爽、心曠神怡，就係越住越靚嗰種啦。OK， 咁咧呢套單位咧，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左上角掃碼加我欣欣 WhatsApp 或者微信聯繫我過嚟睇房吓，欣欣喺呢度等住你哋嚟啦。1000蚊包埋物業管理費，係非常之抵噶。兩房客喺海逸灣呢度嘅。OK， 今集視頻喺呢度，下期視頻再見，拜拜。漸仍舊記得這擁抱極美好，愛有千斤重，衝過無涯的鐵路。你那手指再笨拙再粗，肌膚也被你修補。從前那一位永未能做到，是你去喚醒我。努力才能被愛慕，但回頭目睹你為我好，自己不好。我這幸運兒合着眼睛，只得你沉重身影。如果這記憶非愛情，連天都不會太高興。莫非可終身美麗才值得勾